度好唔好啦？你啱先你睇下你幾惡啊，惡過隻老虎啊！你係咪幫阿小圓買咗新多咁鬼死好中氣嘅？你態度你態度點樣嘅？你自己諗下，咁樣嘅態度你自己講啦。阿姐姐，你啊可憐之人必有可恨之處，人哋點會幫你咧？你咁對人嚟嘅，人做女嗰陣，你態度好啲多，你個心態你要放平啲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個新抱都應承咗，一陣間啊要上嚟噶，上嚟同你一齊傾呢條數噶。啊，你嘅態度好啲啦，真係。咁佢都願意，你睇下你咁樣嘅態度，我估計佢都唔制啦。態度好好噶，我邊度唔好啊？我而家同你哋講話都係問一句我就答一句，我邊度唔好啫？你以前個家婆又係咁對你噶？係啊。我家婆佢好錫我噶，佢亦都即係我亦都好聽佢説話嘅，知唔知啊？即係人咧就係相互嘅，佢對我好，我亦都對佢好。你都好好笑噶，你老公你個仔打機，唔專心打會輸咗盤機，你都真係你呢啲嘢你都噏得出嘅真係。而家咧就係咩啊？我嗰個仔嗰條命啊要緊啊，知唔知啊？我而家係要急住攞嗰啲錢出嚟啊！咁咪急住你有冇屋啊？你賣屋係啦嘛。我唔使住啊，買屋。咁住咩鬼啊？救命啊嘛，趕住。問題係啊，住啦，入費要幾多錢啊？即係我新抱嗰外家嗰邊啊，大把錢啊！使咩要買屋啫？大把錢攞得出嚟㗎嘛？有個億都唔會俾分錢你啦。你實在太可惡啦！我做乜要俾錢醫你啊？傻嘅！你但有睇下，啲會俾分。你睇下，我估計你嘅新抱，你話你啱先你咁惡，我估計佢都唔夠膽連上嚟啊！你咁惡。阿小圓姐姐，我就經歷過佢嘅心抱嗰啲人啦，就個家婆一日係話佢懶姐乸乸屎屎尿尿睇唔過眼，做乜你到老啦，你要求人哋有時要求人哋出啊？我就係咁過來嘅啦，到而家老我又唔會罵你啦，一樣咁啫嘛。我20年前做人哋新抱，個家婆係咁對待我到而家我又係咁對待翻你，你又如何啊？嗱，我話俾你知，10年河東10年河西啊！年輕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唔對家嫂好嘅話咧，臨老嘅時候咧，你唔好指望人哋睇一眼，你諗咧你就諗下你嘅仔女就係啦。所以現在我又快做人哋家婆，所以一定要有心好嘅，對人哋好啲，要攬自己踏出第一步，對心好，好似對女對仔咁好先得噶嘛。你話係咪啦？大家都係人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個新抱啊真係好嘛。冇良心㗎嚇！你話咯，我個仔都已經咁樣啦，佢咧仲你個鬼啊！小圓姐姐，我落去啦，放我落去。哦，倒數第一米，第2米。係咪好啊？係啊，係啊。呢個白帽啊，嗰個仔就早死早着啊！嗱，有素質啲喎。你嗰把嘴咁毒㗎，嗰個係我個仔嘅性格嚟翻落嚟㗎。你送埋個仔啊，有鬼用啊！你做個媽咁抵死，有咩用啊你？你嗰把嘴做咩咁毒㗎？你要換位思考啊！如果嗰個係你個仔啊，你會唔會肉赤啊？我肉鬼赤，睇見聽見你咁樣肉赤先喎，早死早着啊！做老人家做得咁抵死。你嗰把嘴做咩吹你嗰把嘴啊嚇？咁鬼毒㗎！你呢種人啊就唔配生有仔啊！生仔生出嚟都係冇屎忽㗎。唔好講呢下邊個死，邊個死嗰個死，搞掂嗰個問題。邊個死嗰個死，咁樣講嘅。唔好死嚟死去得唔得啊？唔好死嚟死去好唔好，姐姐？唔好講我尊重啊，小婉姐姐。你咁樣啊？太過分啦！呢個上邊個姐姐啊？你叫你新抱連上嚟啊！你叫咗你新抱，你新抱連唔連啊？我都唔知道邊個係佢。我新抱，我而家就打電話俾佢。你等我一陣，我而家就打電話。阿姐叫你老公同新抱講啦，聽到你把聲都唔想同你講啊！老實講，我估計冇個係佢嗱，我唔知道邊個嚇嗱，你睇下嗱，有個叫好運連連嘅，有個叫種田大叔，有個叫 JoJo，有個叫春梅，有個叫明明，邊個係啊？邊個係佢嘅新抱啊？佢而家打緊電話係咪啊？係佢新抱咁搞唔連上嚟得咁抵死，有錢都唔會俾過佢啦嚇。我唔知道啊。如果有啲錢，佢老婆會救嘅。不過呢個女人就嗰把口真係，唉，都唔知點解會有呢啲咁嘅人嘅。老實講，我就身邊冇呢啲咁嘅人啊。有個叫做安之藥素係咪佢啊？20幾級㗎咯喎，我唔知佢幾多級燈牌喎，唔知有冇入過嚟嘅咧？真嗰個女媽嘅咁樣，應該唔係佢吧？
我唔知道邊個係喎。呢個姐姐佢打咗好耐喎。哎呀，嗰個講啊咩？憑咩要我幫你啊？嗰個 WUPS 嗰個啊？幫咩啊？幫乜鬼啊？ WUPS 嗰個。佢講乜鬼㗎？鬼知佢講乜鬼啊？姐姐啊，係小姐姐啊，我同我新抱講咗啦，佢嘅抖音名咧就叫小小，你睇下佢喺咩度連線，如果見到佢你就拉佢上嚟，少少啊！我唔知邊個叫少少喎。你睇睇有冇佢，佢話好噶。唔知邊個少少喎。阿姐你傻嘅，拉人上嚟俾個個都鬧你。你翻1蚊雞叫佢連啦，如果佢真係想連嘅。你好地收。你嘅態度都改變一下，其實我唔係話講嘢乜嘢，你講嘢好衝啊，即係講嘢啊。老公嚟㗎，雖然係你個仔都。咩太過噶嘛？咁個仔已經係成日打機咧，咁你仲又要話？哦，係我燈牌嚟喎，呢個都係我嘅喎。你等等先嚇。冇問題嘅，而家你邊一個唔打機，但係你做家婆嘅就唔好理咁多嘢。你等下，係咪呢個女仔嚟嘅？喂？係啊，少少啊。喂？喂？係咪呢個啊？我唔知喎，佢又叫少少喎，佢連咗上嚟喎。喂？喂，靚女啊，佢係咪叫少少啊？嗱，呢個女仔係就係佢啦。呢個姐姐，呢個阿姨啊。誒，聽到，係啊。阿少少啊，呢個你入咗我直播間嘅啦咩？你入咗我直播間有冇聽到你家婆講嘢？你家婆平時係咪咁樣同你傾偈嘅？我啱入嚟，我唔知道喎。你家婆平時同你傾偈嘅態度係咪好惡劣㗎？佢平時真係，唉，我都唔知點樣講佢啊！講嘢又大聲到鬼咁，我根本真係有佢講冇我講嗰種嘅，次次好似我講冇兩句，佢就好似窒住我咁講。唔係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靚女啊，我講幾句，我落去又唔得閒啊。你而家嗰個唔好理你家婆講啲咩啦。你老公而家出咗事，你有冇可唔可以有能力幫下佢？你唔好計佢因為咩事啦，救咗條命先，慢慢先至再處理嗰啲嘢啦。阿子佳，我同你講啊，阿心仔而家出咗事啊嚇，你而家就好啦嚇，仲要帶埋個女去翻你外家嗰度，你匿埋喺身算咩啊嚇？你而家咧就好似個冇事嘅人一樣啊！你話咯，我一個幾廿歲嘅人點算啊？我個仔而家仲喺醫院嗰度㗎咋嚇，你就掉低我哋兩個，人哋阿細養姐都俾條路佢行，叫佢好聲好氣嘅。你睇下佢咁樣嘅態度，你話死唔死啊？阿勇姐。點得周有冇睇嘅？冇理咩叫冇事人咁啊？喂，話晒佢都係我老公，我都擔心佢㗎。但係依家我阿爸阿媽將我接咗翻去，咁佢都係驚咁樣會影響到我同個女會受到影響，所以先將我哋接翻去咁啫嘛。冇氣咪靚女堅強啲啊！唔係，我真係落去啊！阿姐姐啊，你聽我講啦，如果救咗條命先啦，你嗰個家婆，因為你唔係同佢做人世嘅，再加上你老公點樣錯都好啦，救咗佢先，慢慢先同佢計。同埋你嗰個阿姐啊，你咁嘅態度啊，你個仔死快啲嘅咋，轉下啲態度啦。你而家聽你個把嘴啊，咁樣講嘢嘅，我個仔啊同你結婚8年㗎嚇，我幫你哋湊細蚊仔，你啦又懶到鬼咁嚇，又中意計較啊，一啲小事就喺度斤斤計較，仲成日同我個仔嗌交。咁你咁樣做啊？你唔係將我個仔往出邊推咩？我懶，我計較，哇！真係咁多年嚟啊，我為咗呢頭家付出咗幾多啊？你睇唔到嘅咩？你個仔啊嚇，成日打遊戲打到半夜，佢真係乜都唔理噶喎。個女啊，佢都有份噶嘛，係嘛？咁佢成日咁樣喺度打遊戲啊，俾個女見到影響都唔好啦。我淨係希望啊，我哋兩公婆可以共同咁樣陪住個女成長啊。咁你話作為大人嘅唔應該以身作則咩？唔係應該做個好榜樣咩？有時食個飯啊，你都成日揸住個手機唔放嘅，邊有人咁樣嘅嚇？你有個女喺度，你要做個榜樣先得噶嘛？咁我就咁樣講佢幾句啫嘛，係嘛？咁樣有咩問題啊？我就叫佢多啲陪下個女，多啲陪下我，多啲關心下個屋企。